今日咧7點幾咧就起身化妝啦，因為今日嘅拍攝咧其實係12點鐘開始嘅。咁好多謝阿君君咧晨間咁早就過嚟幫我化妝嚇。咁今日個妝咧都係咧會比較有老窩 feel 啲啦。咁而且我今日着嗰件衫咧係紫色嘅，咁所以其實化妝嘅時候都有同阿君君一路喺度傾偈，點樣襯翻個妝容啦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化緊妝都飲緊咖啡啊，冇辦法。咁啊，由於我雖然咧琴日有緊急呢個護膚啊，但係其實我嘅黑眼圈係非常之嚴重嘅，所以阿君君都花咗好長時間幫我冚住個黑眼圈。咁所以你見到我哋其實一直咁喺度傾偈嘅。咁而且咧，今日我個頭髮咧其實都會係君君幫我 set 㗎，所以陣間就見到阿君君幫我 set 頭啦。其實佢真係好犀利啊！佢一個人咧單人匹馬咧就幫我咧整晒成個妝噶啦，而且咧佢亦都唔係第一次幫我化妝噶啦。咁我嘅有活動啊或者要拍攝嘅時候咧，都係麻煩阿君君幫我搞嘅。你唔好計佢瘦蚊蚊細細粒啊，其實佢真係好厲害嘅。咁其實我哋大概化咗2個鐘度啦，咁9點零鐘開始咧就差唔多化好啦。咁佢亦都俾意見我，幫我睇點樣襯個妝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化好妝之後嘅樣啦。多謝君君。